今日咧喺美國嘅 Pop Mart 度買咗一個新嘅 keychain，咁我哋依家翻嚟睇下可以有咩啦。咁佢有分咧 A 到 M 咧就係、黃色嘅，咁但係咧跟住 M 之後 N 到 Z 咧就係、藍色嘅，咁所以個範圍係縮窄咗㗎。開到好緊張啊！係咩 number 咧？藍色，藍色，真係啲啊！我抽到我 Honey 嗰個英文字母，係 Darren 啲，好開心啊！我喺度諗住係 M 咧就係我嘅 D 就係佢，即係都有5個英文字母係我都會揀，我中意啊！拜。